好啦，今日咧約咗朋友咧嚟呢一度整呢個復活節嘅活動。我見到上網咧，佢幫我報名嘅時候整4個鐘，我就諗整乜鬼嘢整4個鐘？應該就唔係，佢應該活動去到4個鐘。咁因為咧，我朋友咧依然在 on the way 咧，因為佢係 New York 嚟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等佢。我哋其實都遲到，因為咧我哋有11點啦，我哋11點半到，咁我哋就繼續等佢先。係啦，啲物料咧就喺呢一度，咁我哋等佢啦，即管。你坐低啊！嚟呢度整乜嘢今日？整兔仔喎，係咪啊？係喎。係啊，棉花。我哋等朋友先。你見到啲咩啊？見到車車啊！竟然呢度有呢個的嘅傻傻，我哋喺圖書館借到。跟住而家做緊特價，我想買呢個皮仔俾阿仔，你可唔可以落翻嚟？知唔知 tow truck 啊？係喎。好，我幫你黐。唔係啊，你要睇圖啊，唔係咁樣黐㗎。你要攞呢啲，平時屋企叫你黐個肚腩先。你搽咗呢啲先，你搽晒呢度。搽完之後咧，你就自己黐啊。Q 啊 ，BB。佢個開咧喺個膠水度。你其實用呢支好啊，你嗰隻咧應該係比大啲嘅。咁咪喐得啊？係啊，嗱，我俾你。BB，呢個會容易黐咗，因為個劈一劈就劈咗。可唔可以聽到？片咁問下仔。4個鐘係咯，我就話奇怪，都4個鐘咁多。你問人啦，唔該。你要乜嘢？膠水啊，膠水。唔係棉花。呢個棉花，棉花呢度。喂，是但啦。Go to the playground。拖住人哋隻手先，拖住妹妹手。Go，別開啦。你影下佢啊！佢坐得直啊？坐都算係坐直啊，唔係話好直啊。藐視。哎呀，笑死我！真係笑死我！弟弟。哎呦 ，You can say 弟弟。3 hours later。我哋咧就今朝約咗朋友咧去玩啦，咁啊，因為我哋都有啲 BB 嘢俾佢啦，因為之前咧即係今年佢有咗 BB 啦，咁今年咧就輪到我俾啲嘢佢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啊我哋唔會再生嘅，除非有意外嘅啫。咁啊我哋咧就同佢哋玩完之後咧，咁佢哋而家就返咗去酒店度休息啦。咁今晚咧就決定咧去整壽司。哇！咁今日咧我哋預備咗咧呢個嘅青瓜啦、黃瓜啦，咁呢個嘅呢個咩啊？呢個唔係屬於腰啊，呢個叫咩啊？老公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添。跟住預備咗蟹柳啦，跟住切好咗嘅牛油果啦，因為咧比較健康啲啦，都想俾阿仔食。其實咧，因為今次咧預備得比較倉促，咁因為咧唔記得買咧一啲調味料，咁都算啦，純粹一個俾阿仔去參與啦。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佢 grandma 咧喺香港幫我哋買嘅，係啦，即係買啲壽司帽，我覺得幾好嘅，因為之前一路咧我同老公咧喺美國整咧都係用呢塊板嘅，但係今日咧我就嘗試下咧用壽司帽俾阿仔咧容易啲掌握啦，咁樣好唔好食？最緊要係自在享受，係咪啊，欣信？係啦，因為佢俾我教緊，所以咧佢就喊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教完咧，咁啊，俾佢開心下，整下壽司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希望佢食完都開開心心啦。因為上次食完都食過翻尋味啊。
咁啊，我哋試下喺屋企整，咁啊，而且又平啦，自己整又健康啲啦，就唔會話有太多啲調味料咁啱我又唔記得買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正式開始啦。呢個咧個帽啱味嘅，咁首先咧攞張匙羹啦，咁啊呢度滗低飯落去，陣間會擺翻你近啲啦。咁你擺到擺邊度？哇！多謝晒喎，係啦，咁樣呢度後期加工啦，好叻仔啊！成功啦，俾掌聲佢先，耶 ！OK， 我哋就整呢個啦，呢個都係佢姑媽買嘅，我哋叫 grandma 啦嚇，應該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其實冇，因為應該係要擺材料嘅，唔記得擺買嗰啲嬸，算啦，我哋就變咗一嚿飯團算啦。好啦，欣順，你用你隻手搲出嚟算啦，擺喺度，因為佢用唔到力啊，因為個手套又唔啱佢。好，擺落去啊，得唔得？對正個位啊，係啦 ，OK， 得唔得啊？你嗰隻手都要幫手嘅喎，就咁喐嘅喎，哇！記住啲飯啊，小朋友。我幫你啦。係，呢個係有啲難度嘅，因為啲飯咧又黐住咗。我哋啲飯咧係今朝已經煲好咗啦，跟住撈咗啲壽司醋。OK。係啦，未咁快，你唔好咁心急，好唔好？俾多少少。OK。OK。係啦，我個仔就有啲心急嘅，的確係。好啦，嚟啦。好，我幫你好唔好？好。你黐住咗好多飯啊，唔該晒。好。係啊，嚟啦。嗱，吸住，咁樣捉，搖。我覺得咧我喺香港 Daiso 買嘅，我唔知美國有冇，都唔會話好貴啫，但係就冇咁多款式咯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呢個有個機會可以俾大家親子下嘅，係啦，因為以前做教書我哋教小朋友都係咁樣噶啦，3歲以上啦，你2歲就做三文治嘅，就冇整得咁複雜嘅。好，哥哥打開，開，係啦，1、2、3，好。不過老實講呢個第一次整嘅，我未試過。呢係啦，就整到咁嘅樣啦。但係如果有埋啲調味粉咧、調味料咧就會好啲。我老公咧突然之間就話：嚇咁樣飯團點食啊？咁乾 dry 係嘅。咁佢咧就有個 idea 就話：嚇乜唔係咁樣擺咩？我以為咧佢想我手握壽司啊，所以咧我就諗住自己整嘅。但係咧咁樣都可以嘅，不過就嘥好多時間走去整咯。係啦，咁啊變咗咁樣啦，冇問題嘅。係啦，變咗咁樣嘅壽司係啦。但係我呢個咧，我唔知阿仔食唔食到，因為咧。呢嚿嘢比較硬啊！呢個叫咩名啊，老公？記唔記得啊？北極貝。北極貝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咁樣包住佢，係啦，做個樣，個其實幾好睇㗎。係啦，你唔好咁樣喂，哥哥，你仲要我要食㗎。OK， 好啦，搞掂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就自己嚟啦。呢個壽司帽咧就有同平時而家大創嗰啲買嗰啲唔同嘅。咁我為咗方便咧，我唔攞匙羹啦，我就用手啦，因為反正我都有戴手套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麻煩你呢位先生小朋友借個少少先，係坐過去嗰邊，唔該，係啦，坐去爸爸嗰度望住我，係啦。咁呢度咧擺一半飯，其實嗱老實講我唔係專業㗎嚇，不過咧純粹係因為我整咗好多次，咁啊想同大家分享下喺屋企咧平時可以同小朋友玩下呢啲嘢嘅。咁蟹柳咧為咗慳錢嘅，如果可以搣開一半，係啦。咁你又可以撒啲粉落去嘅酸瓜，但係如果整咗酸瓜就唔好整呢啲嘢啦，整牛油果一下。係真係。係啦，咁樣。再加啲飯落去。媽咪。係咩事？阿媽。整壽司咯。係啦。有時候同小朋友整咧都需要好長嘅時間嘅，所以如果你唔係話冇乜耐性嘅父母咧，就唔好搞啲咁嘅嘢啦。係，你又想吸係咪？係。OK， 你吸啊，要咁樣吸。
啊唔係調轉咗，阿媽搞錯咗，睇到冇整啦。係啦，咁 make sure 小朋友整嘅時候要洗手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嗱賣相真係唔係好靚噶，純粹係一個樣。咁呢度點樣整咧？呢度咧又係白雪雪嘅，咁我哋要加塊紫菜。好，唔該，助手紫菜。我嘅助手其實就係講緊我老公，係啊。因為咧佢唔係好善於講嘢，所以咧就變咗我成日做主持啦。咁啊，再加上佢講嘢咧比較有佢嘅 speed 啊嚇，咁所以咧我講嘢會比較快啲，係啦。好嗱，一塊啦紫菜，係啦。咁喺美國買紫菜咧又唔係話好貴嘅，我老實講4個幾5個幾一包特價啦，原價咧就7個幾9個幾，咁啊視乎你買30張定50張啦咁樣咯。咁我多數都係買50張嘅，因為私底下我自己都會買嚟咬口咁樣食嘅。好啦，呢度真係激死我。好啦，咁樣燉一燉出嚟。咁點解我會用呢個帽咧？因為咧有陣時我以前自己包咧，因為我自己唔係專業咧，佢會自己會跌晒啲材料出嚟啊！嗱，你見到呢度好豐富啊，係咪？咁我而家咧就嘗試下包啦嚇。調之後咧，我就擺喺側邊嘅碟度啦。然之後咧就俾我嘅老公助手咧就切㗎啦，陣間係啦。咁為免咧混亂嘅場景咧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呢個咧最後我自己包嘅。嗱，雖然賣相就唔係好吸引，但係起碼切到。但係咧頭先老公咧就話咧用個盒嚟就帽嚟包咧，因為變得擺得太多飯咧拿捏唔到咧，就變咗咁啦。俾大家睇下，但係啦變咗成皮嘢咁樣散晒啦。因為佢話我裝得太多飯，咁啊未摸熟到個帽啊，不過叫做有個親子嘅機會咯，整下咯。播完呢段片應該冇人請我整壽司啦，應該，因為實在太難看啦。你睇下幾核突，係啦，等我努力學習下啦嚇，繼續。好啦，今日呢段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啊好簡單分享下我哋平時生活啦，咁間唔時咧我哋都會整下壽司嘅，特別喺夏天嘅時候，因為出去食壽司一餐咧都講緊係100蚊美金嘅，即係如果你未計貼士嘅話，即係因為我自己都比較食好多嘅，咁啊所以多數咧我哋都係留喺屋企自己整，咁好話唔好食咧都係自己食落肚嘅啫，係咪？咁啊最緊要係食得開心咁樣咯，咁你就話要食嗰啲天婦羅啊，要食嗰啲好食嗰啲，例如嗰啲咩 Rainbow 嘅 Dragon 啊，咩好有特色嗰啲嘢咧，咁我哋就未必會整噶啦。我哋多數都係整啲簡單啲，咁啊過下口癮啦，係啦，因為啲壽司醋咧酸酸地咧，特別春天食咧就會即係有啲胃口食嘢咯，係咪啊？欣順自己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食係啦，佢頭先咧都食咗幾條青瓜，因為佢太肚餓啦，係啦，同埋佢又食咗我哋幾條剪咗嘅紫菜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 enjoy 我哋呢段短片咧，咁啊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 ，subscribe 啦，留言啦，同埋分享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